啊！一日一個新鎮盤，我係 Yumi 啊。Yumi 今日咧嚟到深圳鹽田區啊，我哋陣間要帶大家去睇嘅就喺鹽田區行路5至10分鐘，有埋公園、有埋商業、有埋地鐵口嘅一個配套非常之成熟嘅住宅單位嚇。70方咧就可以做到3房，非常之高嘅使用率誒。佢係新規住宅嚟嘅，使用率超過90%嘅。咁呢個盤嘅話咧，睇翻而家 Yumi 嘅位置嚇，就係8號線嘅海山站，距離等陣間要睇嘅盤咧就係行路10分鐘左右嘅。咁一個站咧就可以去到沙頭角口岸啦，5個站就可以去到蓮塘口岸，所以話翻香港係非常之方便嘅。咁由呢個站嘅話，行路2分鐘就可以到13萬方嘅一方城嘅大商業啦，到時咧可以去行街食嘢，係咪都係唔錯嘅？咁我哋一齊去睇下呢個新規住宅。好啦，我哋而家到售樓處啦，一齊嚟睇下嘉悅公館佢嘅交通配套以及在售情況。我哋而家見到呢個咧就係區域圖嚟嘅，咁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就係呢個藍色方塊啦。我哋嘅嘉悅公館佢係屬於咧我哋鹽田嘅沙頭角片區嘅，都係政府隔離嘅嚇，政府所在必市中心呢個位置咧，都係政府最中心嘅一個區域啦。咁呢個樓盤咧，佢係新規樓盤嚟嘅。我哋由交通配套睇起啦，咁離樓盤最近嘅話咧，就係8號線嘅地鐵站啊，係海山站同埋沙頭角站。咁呢兩個站嘅話，距離樓盤都係800米左右嘅，行路過去嘅話咧，就係10分鐘啦。咁由沙頭角呢個站嘅話，4個站就可以去到蓮塘口岸，大概時間係20分鐘啦。咁坐多幾個站去到大劇院站嘅話，轉1號線就可以30零分鐘去到羅湖口岸。咁由坐到市民中心嘅話咧，再轉4號線就可以去到福田口岸，大概時間都係40分鐘左右嘅。咁由我哋屋苑啊行路嘅話，12分鐘就可以到沙頭角口岸啦，真係非常之近啊，好方便下呢啲交通啊。咁我哋睇埋佢嘅商業情況啦。咁喺樓盤嘅話啦，行路300米嘅範圍就可以去到田新嘅菜市場啦、廣北嘅肉菜市場啦。行路10分鐘就可以去到廣富百貨啊、老牌商業街嚟嘅，呢度好旺嘅。咁再行多幾分鐘咧，15分鐘就可以去到最大嘅一方城，佢係有13萬方嘅一個海景購物中心嚟嘅。咁平時咧，我哋去食嘢、飲嘢、逛街就可以去翻呢度啦。再嚟睇翻醫療情況，咁醫療嘅話咧，行路500米就可以去到鹽田區嘅人民醫院啦，行路900米就可以去到婦幼嘅保健院嘅。咁再睇翻教育情況啦，喺我哋樓盤側邊就已經係有幼兒園啦，同埋林園小學係已經開學嘅。咁仲有就係深圳嘅高級中學嘅鹽田學校啦，行路過去都係7-8分鐘咁樣，再可以行路10分鐘到田東小學同埋田東中學嘅。咁學校嘅資源都係好多喎，而且都係樓盤附近嘅，又有得選擇下。咁睇埋生態啦，嗱，我哋呢個沙頭角片區咧，生態真係出咗名嘅，背山面海係嘛？咁我哋睇下出門嘅話咧，就可以去到300米左右嘅梧桐山登山口啦，佢係挨住呢個沙頭角公園嘅。咁到時呢度咧就可以出門就可以逛翻啦。5到10分鐘咧係可以去到海山公園嘅，鹽田嘅中央公園啊、田心公園啊，咁再行翻遠少少15分鐘咧，可以去到我哋19.5公里嘅海濱棧道啊！呢度係望翻海景啊，非常之靚啊！得閒可以去行下嚇。咁我哋睇翻市政配套啦，喺樓盤嘅話咧，去到圖書館啊、文化館啊、文體中心啊，同埋沙頭角嘅體育館啊、燈塔圖書館啊，呢啲都係10分鐘行路就可以嘅。咁再去到中英街啊、中英博物館啊，咁呢啲都係10零分鐘噶啦，非常之近嚇。咁以上啊，我哋可以了解到咧，佢嘅門口行路10分鐘係可以去到地鐵嘅。佢樓下咧就係梧桐山嘅登山口同埋啲公園啊，咁樓下咧就有啲街鋪，同埋行路200-300米咧有肉菜市場啦，行路10分鐘以內有大型嘅商業啦，同埋商業街可以逛翻嘅，配套係齊全嘅，係成熟嘅。咁另外咧就係佢啲學校啊、醫療啊，都係喺屋苑嘅周邊嘅，行路幾百米就可以到啦，同埋行15分鐘就可以去翻個海濱棧道，都係好靚嘅嚇。咁我哋咧總結啊，呢個樓盤咧就非常之適合居住嘅，因為佢係新規產品啊，同埋咧佢配套係成熟係現成嘅，唔使等嘅。好啦，咁我哋一齊嚟睇下而家嘅在售情況。我哋而家可以見到啊，1、2棟嘅話咧，佢係回遷房嚟嘅，就唔係賣嘅住宅嚇，賣緊嘅住宅就係呢一棟啦。咁呢一棟住宅嘅話咧，佢嘅總高係有
31層嘅。佢1、2樓負1、2樓嘅話咧，佢就係做咗停車場。咁1、2樓咧，佢係做咗沙頭角嘅社康中心喎。呢個片區嘅社康中心就喺我哋樓下啦。社康中心咧，即係好似診所咁樣嘅，咁係喺3樓開始賣啊。層高係3米嘅，佢係新規嘅戶型嚟嘅。我哋講下佢嘅戶型啦，有72方嘅，佢係3房嚟嘅喎。咁佢嘅朝向咧就係西北嘅。咁81同88方嘅話咧，佢就係朝南向嘅，係3房2次同1次嚇。咁99方嘅話咧，佢就係3面採光嘅喎。咁咧佢就係4房嘅，都係新規戶型嚇。咁6樓以上咧係可以見到海景嘅。同埋咧，佢係精裝修交付嘅，呢個交付標準咧係比較高嘅喎。佢又帶有冷氣啦，中央空調又帶有部分嘅智能家居啦。據銷售姐姐講啊，呢個裝修標準係超過40萬嘅，仲帶埋有電動窗簾嘅軌道啊，到時你裝翻個窗簾上去就得㗎啦。咁我哋就一齊上去睇下實體樓嘅交標啦。好啦，我哋而家嚟到實體樓啦，佢係3梯6伙嘅。咁我哋由72方嘅3房睇起啦，而家睇到嘅咧就係交樓標準啦。我哋先嚟睇下個門先，佢係鋼製嘅實木門啦，咁同埋小米嘅3合一嘅智能門鎖係有嘅。咁再嚟睇翻咧，右手邊呢度咧係廚房位置，咁廚房佢係做咗一個 L 型嘅廚房，上下櫃同埋咧啲電器係老版嘅喎，呢啲係老版嘅，主食3件套啊，同埋個星盤咧龍頭係9木嘅，都係牌子嚟嘅。咁呢個位置咧啱好可以擺一個大嘅雙開門嘅大雪櫃啊。咁另外我哋可以見到嘅上邊呢度係有冷霸嘅喎，所以話咧就係好舒服嘅。咁熱水器咧啱好就可以擺喺呢個位置啦，都係明窗嘅嚇，明廚嘅。咁我哋再嚟睇下出嚟咧就係飯廳位置啦。咁飯廳嘅話啱好就係可以擺翻張長台型嘅4到5人位就 OK 嘅啦。咁佢連呢個電視嘅背景牆都同你做好埋大理石嘅，質感好靚嘅。咁我哋呢個闊度咧都係去到3米6、7左右嘅啦。咁梳化呢度嘅話擺翻個4到5人位係 OK 嘅，電視可以擺翻個75寸嘅大電視嚇。同埋睇翻咧，佢呢個係雙層中空嘅隔音玻璃嚟嘅，係3節式嘅。哇，數感咧就係比較重嘅，比較有重量嘅。咁我哋睇翻啦，個露台咧就唔係話完全直嘅，佢就有啲突出去嘅，做咗個造型啦。咁呢個闊度嘅話，呢度放洗衣機係 OK 嘅，上邊咧就裝翻啲晾衫架啦。咁睇翻佢出去，哇，好開揚啊！呢度係睇唔同山景觀嘅。等陣間我哋就係出門咧就可以去到呢個登山口啦，非常之舒服嚇。睇小區園林同埋我哋嘅唔同山景觀嘅。咁仲有咧就係佢嘅樓底高度係3米，因為佢係新區住宅啊嘛。咁另外咧中央空調啊冷氣係已經有晒嘅。我哋睇套廁嘅先。嗱，呢個套廁位置嘅話咧，佢就係做咗2段式嘅乾濕分離嚇。企缸位置嘅話，非常之闊落啊，長方形嘅，好闊落。咁我哋嘅座廁啦，同埋我哋嘅洗手盆鏡櫃係有齊晒嘅。咁鏡櫃後邊咧一樣嚇，儲物空間嚟嘅，都係比較足嘅啦。呢啲都係牌子嘅，呢個水龍頭同埋洗手池都係9木嘅。我哋再睇埋第一個睡房啦。咁第一個睡房嘅話咧，佢嘅飄窗位置係送得比較多啊！我哋都睇咗好多新規房啦。咁新規房嘅話咧，佢就係飄窗送得大，送得多啊！呢度咧你大概就係有1米㗎啦。咁你再接翻50公分啦，大概去到呢個位置就已經有1.5米嘅床嘞喎。咁呢邊嘅話咧，你就可以做翻一個到頂嘅大衣櫃啦，或者嗰度咧再擺翻一張書台都係 OK 嘅喎。咁我哋再嚟睇翻第二個睡房啦。嗱，第二個睡房嘅話咧，都係明窗嘅嚇，都係贈送咗1米嘅飄窗位置嘅。啱好呢度有個凹位啊，你喺呢度咧對直佢凹位呢度，啱好可以做個榻榻米，做成1.8米嘅床褥。呢個位置咧可以擺翻個書台。如果話唔做書台嘅話，呢個位置就啱好可以做一個到頂嘅衣櫃。大概嘅話就係2到3開門咁樣就 OK 嘅啦。我哋再嚟睇翻最後一個睡房啦。嗱，第3個睡房啊，都係1米嘅
闊度飄窗位置係贈送嘅。咁呢個位置嘅話咧，啱好就可以擺翻張米8嘅大床啦。咁呢個位置啱好啦，呢個凹位係嘛，做到頂嘅衣櫃位可以做個細開門嘅。飄窗位置係幾靚，呢個景觀啊，呢個 view 睇出去就係梧桐山山景啦。而家呢個位置咧係細樓，如果話買高少少6樓以上嘅話咧，係可以睇到我哋嘅海景㗎嚇。咁我哋出嚟報翻個價俾大家啦。我哋而家睇緊嘅係72方嘅，總價咧係315萬起，首期係48萬嘅。咁月供嘅話就係11300㗎啦。佢咧就係做咗我哋嘅精裝修，但係就係啲家私啊同埋啲部分家電係冇嘅。咁如果揾 Yumi 睇樓嘅話，成交咗之後 Yumi 都會回贈翻家電或者現金俾大家嘅。咁我哋而家繼續嚟睇呢個係81方嘅，係3房1廁嘅單位嚇，一樣啦。我哋嘅江仔實木門啦，同埋小米嘅智能門鎖係有嘅。中央空調樓底高度3米，咁入嚟嘅話咧就係廚房位置啦。L 型嘅操作台，老板嘅3件套主食嚇，有明窗嘅大星盤同埋多功能水龍頭係9木嘅，呢啲都係品牌嘅喎。雪櫃位置嘅話咧，就可以擺翻去出邊嗱，因為咧呢個廚房嘅位置就唔係咁好擺雪櫃啊，但係佢嘅廚房咧就做得好好啊。嗱，咁樣兩面一閂起身咧，啲油煙就出唔到去啦。咁另外咧個廚房位置都係好闊落嘅喎。嗱，咁樣一打開就 OK 啦。你要開放式又得，你要封閉式又得嚇。個空間係大嘅。咁呢個位置嘅話咧，其實就可以擺翻個雙開門嘅大雪櫃位啦。擺完雪櫃嘅位置，啱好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做翻個飯台位置啦。或者係做翻個4人位嘅，但係可以放翻個圓台，就冇咁佔空間啦。咁再過嚟睇翻我哋嘅客廳，咁客廳嘅話一樣係做咗一個好大好靚嘅大理石嘅背景牆下，咁呢個位置就擺 sofa 啦。咁呢個闊度嘅話，大概都要去到3.67 米㗎啦。呢個sofa位就擺翻4到5人嘅，電視就擺翻75寸嘅就 OK 啦。嗱，我哋而家望出去啊！呢度係3節式嘅玻璃門嚟嘅，係中空玻璃隔音隔紫外線嘅。嗱，呢個就係新區住宅佢嘅露台，非常之大嘅嚇，闊度嘅話已經去到差唔多2.5米㗎啦。咁而家咧佢就施工緊，所以就唔出去啦。我哋再嚟睇下內籠嘅位置嚇。我哋先由第一個我哋嘅套廁開始啦。嗱，套廁位置嘅話咧都係乾濕分離嘅，兩段式嘅，企缸位置非常之闊啊！好闊㗎嚇，同埋啲品牌嘅水龍頭都係9木嘅，花灑啊，同埋我哋嘅成面嘅鏡櫃啊，同埋我哋洗手盤啊、水龍頭啊、座廁啊，都係有齊晒，都係品牌嘅。我哋睇第一個睡房啦。嗱，第一個睡房嘅話咧，都係建議啊，贈送咗1米嘅飄窗，你就加多50做個榻榻米，就1.5米嘅床褥㗎啦。咁呢邊嘅位置嘅話咧，你就可以做個大衣櫃，做個咁樣直過去嘅。直過去大衣櫃就可以做到3開門嘅。嚟睇下第二個睡房啦。咁第二個睡房嘅話咧，佢就係一樣啊，贈送咗將近1米嘅飄窗位置，係成面採光嘅。咁啱好咧，對面係有個凹位嘅喎，呢個位置咧啱好同呢個飄窗結合起身啦，對齊佢就已經係1.8米2米嘅大床啦，用個榻榻米結合起嚟啊。咁呢邊嘅話就可以做翻個到頂嘅衣櫃啦，就係2開門左右就 OK 嘅啦。我哋再睇翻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嘅話就輕鬆擺低一個1.8米嘅大床，放翻2個床頭櫃。呢度呢個凹位啱好可以做到到頂嘅衣櫃位嚇。嗱，呢個衣櫃位做個4到5開門都 OK 嘅。嗱，呢個飄窗就單獨使用啦，可以喺呢度擺張墊啦，做個台上凳啦，飲杯茶都唔錯㗎。咁我哋再嚟睇翻佢嘅報價嚇。好啦，咁我哋而家報翻81方3房1廁嘅價格俾大家嚇。總價嘅話咧係353萬，首期嘅話係53萬嘅。咁月供咧就係去到12700嘅。咁我哋仲有一個88方嘅3房2廁單位俾大家一齊睇啦。好，咁我哋嚟睇88方嘅，呢個係3房2廁單位嚇。咁呢個咧佢就唔係交樓標準啦，佢係示範單位創意空間嚟嘅，我哋可以參考翻嚇。咁入門嘅話咧，佢就係喺右手邊做咗一
個我哋嘅玄關位置啦，話佢玄關位置啲鞋櫃都做得好靚喎，到時我哋可以參考翻下。咁另外咧就係佢門後邊係冧咗個牆，同個廚房嘅牆係連埋一齊嘅。等陣間我哋又嚟睇下。先睇廚房啦，嗱，廚房嘅話咧，佢就係做同門後邊嘅話咧，就冧咗個牆，就做咗個就做咗個儲物櫃嘅。嗱，呢個儲物櫃咧啱好做呢個位置係預留咗雪櫃位，係可以做一個雙開門嘅雪櫃，上面又可以擺啲嘢啦。咁廚房就做咗個 L 型嘅，廚房就唔係話好大嚇，但係都應夠用㗎啦。上下櫃啦，同埋煮食3件套、星盆、水龍頭。2扇門嘅窗同埋熱水器係可以擺喺洗手盆隔離嘅，就 OK 㗎啦。咁我哋出嚟嘅話咧，就係飯台位置。咁飯台位置佢係擺咗個4人位，咁4至6人位都係冇問題㗎啦。再睇埋個客廳啦，咁客廳嘅話咧，佢呢度就係客廳連埋個露台咧，就接埋喺一齊就封咗窗嘅。咁梳化位佢就係擺咗個3、4人位都 OK 㗎啦，其實擺長少少都啱嘅，4至5人位嚇。電視佢係擺咗個65寸嘅，都 OK 嘅，幾靚嚇。嗱，哇！呢個露台靚，呢個露台咧同埋佢客廳結翻起身咧，就覺得好大啦，大好多啦，就唔似88㗎啦，好似100左右嘅。咁呢個露台咧，佢就係做咗個吧台啦，平時飲下嘢啦都唔錯嚇。咁我哋再嚟睇翻內籠設計啦，我哋先由第一個睡房睇起。嗱，第一個睡房嘅話咧，就好似我頭先講嘅，佢係連埋嗰個1米嘅飄窗啊，做咗個榻榻米啊，下邊嘅話咧就可以儲物嘅，同佢連翻喺一齊嚇。咁呢個床咧，佢就係做到1.5米左右嘅。咁如果我哋比闊少少啊，可以做到1.8米都冇問題嚇。咁呢邊嘅話咧，佢就係做咗一個置物嘅呢個櫃啊，咁到時嘅話，其實我哋可以做高啲，做個衣櫃都 OK 嘅。我哋睇埋套廁嘅位置嚇，咁套廁位置嘅話，佢就係做咗3段式嘅乾濕分離嘅，1段、2段、3段嚇。咁出邊嘅話就擺咗我哋嘅洗手盆同埋我哋嘅鏡櫃噶啦，坐廁位置都有嚇。咁呢度嘅話咧就係我哋企缸位咯，都比較闊嘅。花灑呢啲都係有嘅，不過就唔係佢咁樣噶嚇。嗱，呢度嘅話咧就係第2個睡房啦。咁第2個睡房嘅話，佢就冇放到床喎，就做咗一個書房嘅。咁如果我哋住得人唔多，都可以參照呢個設計嘅。如果話住得人多嘅話，就係呢個位置可以擺翻個1.5米嘅床。呢度咧佢就係擺咗成排呢個書櫃同埋展示櫃嘅，都 OK 嚇。我哋再睇埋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就大好多咯喎。主人房都一樣啊，佢同個贈送嘅1米嘅飄窗咧，同做咗個大嘅榻榻米結合翻喎，唔錯。其實依家好多戶型咧，佢贈送嘅飄窗都係80到1米嘅，你唔利用佢咧，就真係嘥晒啦，係嘛？你睇好似佢咁做都唔錯啊，係咪？我哋行遠啲睇下成個景，係咪？咁樣做其實都係好闊，話2米幾都有啦，係咪？然之後你出嚟嘅呢個位置咧，我哋就唔做咁低嘅呢個台啦，我哋可以做高嘅衣櫃啊嘛，都係冇問題嘅。嗱，睇下我哋嘅套廁位置啦。咁套廁嘅話咧，佢就係2段式嘅乾濕分離，企缸位置係闊嘅，係有窗嘅，明廚明衛嚇。同埋坐廁啦、洗手盆啦、鏡櫃啊，呢啲都係有嘅。咁同埋咧，洗手間係有浴霸嘅，我哋廚房係有涼霸嘅，部分嘅智能家居係有嘅。同埋咧，客廳同埋廚房係有電動嘅窗簾軌道嘅嚇，冷氣係有㗎啦。咁我哋而家報翻個價俾大家啦。我哋而家睇翻佢係88方嘅。總價係374萬，首期係57萬，月供嘅話係13400嘅。咁我哋仲有最後一個戶型99方嘅4房2廁，一齊去睇下。我哋而家嚟到99方啦，佢係4房2廁單位，見唔見到啊？由你依家過嚟到我依家呢度嘅位置嘅話，呢一度都係屬於獨門獨戶，
係可以單獨使用嘅嚇。咁入嚟我哋睇下戶型圖先，咁佢咧就係陽台同埋客廳呢度咧係一個半圓形嘅，係做咗個外立面嘅設計，咁所以話咧佢嘅戶型入邊都會有啲影響嘅。咁入嚟咗之後就係廚房位置啦，廚房咧首先採光面好足啦，係咪？做咗個 L 型嘅廚房啊，我哋嘅主食三件套咧係老闆上下櫃呢啲都係有齊晒嘅，大星盤啦，同埋我哋水龍頭係九木嘅，都係品牌嘅，同埋咧都係有涼霸嘅。咁我哋夏天嗰陣時煮飯煮嘢食就唔會覺得熱啦，採光面真係好足，仲可以見到呢個唔同山景添。咁呢個位置咧就係冰箱雪櫃位置啦，咁佢就係可能唔夠闊啊，你可以擺個單開門嘅冰箱。如果話你要做個雙開門嘅話，係要擺翻去出嚟呢度噶啦。咁到時係會有趟門嘅嚇。咁出嚟嘅飯廳位置嘅話，呢度係做咗一辣嘅我哋嘅餐邊櫃啦。咁如果話你到時你想擺我哋雙開門嘅大雪櫃嘅話，你就可以預留翻呢個位置啦，都 OK 嘅。咁出嚟嘅話咧就係4人位嘅我哋嘅餐台啦。餐台嘅話係闊落嘅。大概嘅話咧，可以擺到6人位係冇問題嚇。咁我哋再睇下客廳位置啦。咁客廳位置嘅話咧，佢就係雙面採光嘅 L 型嘅。嗱，出邊右手邊就係我哋嘅東面啦。咁我嘅後邊嘅話咧就係北面嘅，所以話咧佢係兩面採光嚇。咁佢呢邊嘅話咧就係擺電視機位就唔係幾啱啦，所以話咧就係靠牆呢邊咧就可以擺翻個電視機嘅位置，咁呢邊就擺翻梳化咁樣噶啦，咁樣咧就舒服啲嘅。咁我哋再睇埋露台啦。嗱，露台位置嘅話咧，佢就係呢邊係闊嘅，我屋企嘅呢個位置咧就係窄嘅，所以洗衣機係可以擺翻嗰個位置嗰度去嘅。呢度嘅話咧，我哋可以唔做翻啦，因為做翻嘅話就有啲太窄嚇。我哋望出去個景觀嘅話咧係靚嘅，而家係細樓，望出去就係唔同山嘅山景啊，個景觀都係非常之開揚噶啦嚇。咁我哋再嚟睇下我哋嘅房間設計啦。咁我哋由第一個房睇起啦，第一個房咧佢係做咗一個兒童房啊。咁呢個兒童房嘅話咧，都係夾埋飄窗咯，做咗個榻榻米米5左右嘅。呢度咧就係擺咗個書台，咁或者你到時做翻個衣櫃都係 OK 嘅。咁我哋再嚟睇翻第二個睡房啦。嗱，第二個睡房嘅話咧，佢就係都係有個飄窗贈送啦，同埋係有窗嘅嚇。咁呢邊嘅話咧，都係做咗一個1.2米左右嘅床褥啦。咁到時其實做翻1.5米都 OK 嘅，1.2米係細咗啲噶啦嚇。同埋夾埋我哋嘅衣櫃啊，一齊做咗個榻榻米，咁樣都係 OK 嘅。咁我哋再嚟睇翻套廁啦。咁套廁個位置嘅話咧，佢就係兩段式嘅乾濕分離嚇。企缸位置咧都係好闊啊，坐廁位置係有少少窄，所以到時你可以移入啲嚟啊。個企缸位就唔使咁大嘅，同埋洗手池鏡櫃係有晒嘅。咁我哋睇翻第三個睡房咯喎。嗱，第三個睡房嘅話都係啊，夾埋我哋嘅1米飄窗啦，一齊做咗個榻榻米，做咗個1.3米左右嘅床，你做1.5米都 OK 嘅。咁呢個位置就可以做翻我哋嘅衣櫃啦。嗱，呢個位置都可以做翻書台啦，細房間乜嘢都有，係咪？嚟睇埋我哋主人房，咁主人房嘅套廁都係乾濕分離嘅，都係兩段式嘅嚇。企缸位置更加闊啊，非常之闊啦。有1.3米、2.3米左右嘅啦，同埋都係有窗嘅嚇，採光都係 OK 嘅。咁我哋嘅座廁啦，同埋兩面鏡櫃啦，洗手池係有晒嘅。咁再睇埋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嘅話咧，發展商贈送嘅裝修，佢係主人房同埋客廳都係有我哋嘅電動窗簾軌道嘅，即係到時你撳一撳就得㗎啦，唔使自己去開去拉啊，個儀式感就好滿嘅，係咪？咁呢度嘅話咧，佢就係放咗個1.8米嘅床啦，就挨住嗰個飄窗一齊做嘅。然之後呢邊呢個 L 型咧，到時其實我哋可以呢個 L 型做成面嘅衣櫃就 OK 㗎啦。咁我哋出翻去報翻個價俾大家先。好啦，睇完啦，我哋而家報翻個99方4房2廁嘅價格俾大家。
咁總價咧係由473萬起嘅，首期係71萬，月供嘅話係17000左右嘅。咁可以見到咧，佢係精裝修嘅，交付品質係比較靚嘅，都係有部分嘅家居同埋中央空調嘅冷氣啦。咁仲有部分嘅家電係冇嘅喎。咁到時揾翻 Yumi 睇樓嘅話咧，成交咗之後 Yumi 會回贈翻家電或者係現金俾大家嘅。咁我哋而家就落樓同大家做翻個總結啦。好啦，咁我哋而家落樓同大家做翻個總結啦，回顧下我哋啱先睇咗嘅戶型嘅話咧，係有72方嘅3房、81、88嘅3房，同埋我哋嘅99嘅4房嘅。咁總體嚟講咧，佢係深區單位啊嘛，所以話佢嘅露台啦、飄窗啦、贈送都係特別多、特別大嘅。個使用率咧係去到95%甚至100%噶啦。咁我哋睇翻佢嘅缺點部分啦，咁唯一我諗到嘅缺點就係交樓時間係遲咗少少嘅，係有去到咧27年嘅3月份。咁銷售姐姐咧都同我講話係可以去到26年嘅年底嘅。咁到時睇最新嘅情況再報俾大家啦。咁另外就係佢嘅優點啦，優點部分都係好多嘅喎。咁首先嘅話咧，呢個位置佢係屬於鹽田嘅政府區域嘅，呢度咧去到政府先至800米啊，係屬於政府嘅一個範圍之內嘅。咁唯一咧呢個沙頭角片區在售嘅新區嘅我哋嘅新樓盤就係得翻呢一個㗎啦。所以話咧，佢嘅位置係靚嘅。咁另外咧就係行路5到10分鐘咧，佢可以去到商場、去到公園、去到學校、地鐵同埋醫院都係近嘅。基本上咧呢度都係行路就可以去到嘅現成嘅配套啦，食嘢、飲嘢、逛街，同埋去到我哋19.5嘅一個海濱線道都係 OK 嘅喎。啲圖書館啊、文化館啊都係非常之多嘅。咁呢度生活咧，成個氛圍啊、成個氣息啊都係特別嘅濃厚。都係特別嘅輕鬆嘅。咁如果話你想揾一個地方咧，又可以背山面海啦，又可以行下山鍛鍊下，又可以飲嘢食嘢，都係方便嘅配套嘅話，你可以嚟考慮翻呢個項目嘅。咁如果話呢個項目再有最新嘅報價嘅情況嘅話咧，Yumi 都會第一時間報俾大家。咁屏幕上方咧就係有2個二維碼嘅。如果對呢個樓盤咧，或者係對鹽田區對深圳嘅其他樓盤感興趣嘅話，都可以加 Yumi 嘅 WeChat 嘅。Yumi 都會第一時間同大家報翻個最新嘅情況，以及咧報翻我哋最新嘅價格嘅。咁另外啦，如果話嚟深圳揾樓咧，揾翻 Yumi 都係專車接送，同埋成交之後係回贈翻家電或者係現金嘅。記得關注我哋嘅頻道啦 ，Yumi 每日都會為大家更新深圳嘅樓盤嚇。如果覺得 Yumi 都算講得清楚嘅話，就可以俾個 like 支持下。咁今期節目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支持。